道嘅。米奇，魔法故事書啊！你諗下裏面有幾多精彩嘅歷險旅程啊？奇異嘅地方，野生嘅猛獸，仲有英勇嘅事蹟。我哋打開佢咯。唔好啊，米奇！如果裏面有啲好危險嘅嘢，咁點算啊？會咩？唔會嘅，望一眼冇事嘅。Hello，我係小白啊，我好中意攬住人噶。哎呦！睇下你做咗啲乜嘢，都叫咗你唔好打開本書。